วัสดีค่ะทุกคนยีเล้งค่ะ今日有一個小來賓。 Hello，阿 Cass。冇錯，近呢幾年呢，其實見到身邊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呢，都開始移民啦，即係去加拿大啦，又有去英國又有啦，咁亦都有好多人呢去出國讀書啊，等等等等嘅。咁我自己都係其中一員啦，就嚟咗泰國度讀書。咁其實都嚟咗泰國將近1年啦。我遊學嘅時間有大概5年啦。咁如果你話真係自己一個人住呢，就係即係今年嘅啫。咁呢1年入邊呢，就好多唔同嘅感受啦。咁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嚟講一講呢，我哋嘅呢1年入邊有乜嘢真正感受唔同咗，睇下大家有冇心同感受。第一個 point 就係呢，我覺得自己呢，喺呢1年入邊呢，獨立咗好多。未嚟到泰國之前呢，一直都係同爸爸媽媽一齊住啦。大家都知道香港嘅環境呢，要自己一個人租係非常非常非常之難嘅。所以你話真真正正一個人嚟到呢一度呢，成件事係好唔同啊，因為係冇得可以依靠爸爸媽媽啦。好似即係好多生活上嘅大小事務都係自己解決啦。例如你帶到去揾屋啊、搬屋啊，都係自己搞掂啦。咁可能你生活上嘅買日常用品啊、做家務啊，都係全部自己解決咯。我覺得做家務係真係地獄啊！對於我嚟講，因為我係一個勁容易甩頭髮嘅人啦，有無緣不絕嘅頭髮咯。即係我掃完地之後，下一秒我見到地下有頭髮，我真係崩潰。另一個覺得好麻煩嘅就係、洗衫同收衫啦，即係有時咧懶得收衫嘅時候咧，就真係喺出邊咧掛3-4日冇衫，我先會去收衫。我都係，其實我都係。係咪其實大家自己一個人住，其實都冇所謂啦。其實大家想住咧，就係方便自己。跟住有時間就會去做嗰樣嘢咯，或者真係頂唔順嘅時候就會去做嗰樣嘢。通常都係所有嘢會逼到你頂唔順嘅時候先會做。係冇錯。另外呢，就係、尤其係某啲時候呢，你真係忽然之間發現呢，就係、要靠自己啦。即係好似譬如我哋病咗咁樣啦，咁我嗰陣時病呢係都病得幾嚴重嘅，即係難受嗰種嚴重啫，即係唔係話病真有幾嚴重，係我覺得好難受啫。跟住呢，我係要自己一個人搞掂啦，即係我要自己嗌外賣啦，自己嗌粥食啦，跟住嗌完粥食之後呢，就瞓足2-3日咁樣啦。咁呢一段時間係捱得最辛苦，因為你會覺得身邊係冇人可以幫到你啦。你覺得呢個時間你最掛住屋企人？係冇錯。呢個時候係最掛住阿爸阿媽嘅時候。當你呢個時候，你就會覺得自己點解咁慘啊？得翻自己一個咧，你開始自己自怨自艾跟住。咁但係呢個時候，唯一可以做到嘅嘢就係好好咁樣照顧自己啦。咁亦都唔想令到身邊嘅人即係擔心、關心你嘅人擔心你啦。所以唯一可以做到嘅係就係快啲令到自己好翻咁樣咯。嗰 part 咧就覺得我哋自己可能變得成熟咗啲啦。咁畢竟自己一個人住嘅時候咧，好多事情要自己處理啦。咁可能日子要碼得清楚啲啦，你交費用嘅日子啊，即係可能交租、交電費、交網絡，我成日都唔記得交錢嘅。跟住每一次咧都係等佢冇得用啦，跟住嘅時候先記得要交錢。呢啲係真係要碼得好清楚，要記得好清楚。係，即係你以前係所有嘢都唔係你自己做啊，咁你而家變咗要自己做嘅時候，就所有嘢要碼得清楚啲咯。以前就係覺得我想做咗咩做咗先，依家就可能覺得呢樣嘢緊急啲，你會做咗嗰樣嘢先咯。即係嚟到呢度就會開始自己時間分配得好啲啦。而家呢，算係 work-life balance 咗啲。所以呢個時候就時間管理就變得更加重要。冇錯，同埋可能錢嘅分配上面都會成熟咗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度最大嘅使費呢，就係住啦，跟住交通費啦。所以其實有好多嘢都係要自己俾自己出。咁但係以前喺香港同爸爸媽媽一齊住呢，其實已經可以唔使諗住嗰方面啦，就已經輕鬆咗啲㗎啦，我覺得。同埋最重要係你記得自己要留翻呢筆錢去交租，呢筆錢去交電費。如果唔係你就使晒先，跟住冇得交租嗰行就真係 GG 啦。
跟住呢，我以前呢係見到咩代購嗰啲呢，我見到佢出新嘅我就會想買，但係而家呢都要三思而後行啦。當然有啲嘢都係要衝動消費，唔可以俾人知。呢件咩啊？我諗咗好耐㗎，我冇買成 set，我冇買晒成 set 㗎。咁第三個 point 呢，就係、我爸阿媽成日講嘅咩，在家教朋友出外，係咪？在家靠父母，出外靠朋友。係出到嚟呢度，我先至真正覺得呢一句嘢係好貼切、好啱，真係講得好，感受非常之大呢個。係，即係好似我哋嚟到呢度，亦都唔係以英文或者用中文啊、廣東話啊嚟做一個主要溝通語言嘅時候呢，朋友呢樣嘢就變得更加重要啦。即係好似我哋識咗啲比較喺呢度住得耐啲嘅朋友啦，或者甚至係當地人啦，大至要租屋啦，點樣租屋啦，用咩途徑租屋啦，小至點樣俾錢呢？有咩途徑可以俾錢，有咩網絡嘅供應咁樣啦。你呢個時候就唔使好似盲頭烏蠅咁樣呢，揾嚟揾去上網揾資料，因為你一問佢哋就可以幫到晒你。係，其實真係行少咗好多彎路。咁你唔想每樣嘢都自己試咗先，呢樣嘢唔得，跟住就唔做咁樣。咁如果有人試咗先話俾你聽呢樣嘢唔得，咁你條路咪行得順啲咯。但係朋友都會分好壞嘅。咁好嘅朋友固然重要啦，咁都冇話一開始就要非常之信個人咯，即係佢唔一定係好朋友嚟噶嘛。係嚟到一個人生路不熟嘅地方呢，更加呢啲時候係要更加擦亮自己嘅雙眼去認識呢一個朋友係你值得交定係唔值得交嘅朋友。咁咧，我哋講咗3個 point 啦，唔知喺在外漂流嘅咁多位係咪都有同我哋同樣嘅感受呢？我覺得其實只要係離開咗父母身邊呢，大家可能嘅感受都係會一樣咁樣啦。希望大家揾到一個好嘅朋友啦，少走多啲彎路。我啊，好似我啊，有好朋友。好啦，咁呢條片呢就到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嘢，幫我哋 like、share、subscribe， 有咩想講嘅可以下邊留言。如果冇嘅話，我哋再見，拜拜。我相信呢度有幾十億人口，大家都係經歷緊差唔多嘅事啦。冇錯，有好多人都係同我哋嘅經歷差唔多，所以大家加油，加油，努力生活啊！我哋支持你。希望大家揾到一個合適自己、開心嘅生活。冇錯。